今日教大家整呢個咧金律水晶包，整咗咧大家都好似個水晶包咁，又靚又滑又光澤又靚嘅。首先睇下有咩材料先。嗱，整水晶包咧，好多人咧就擺啲綠豆蓉啊、紅豆蓉啊，或者呢個蓮蓉啊，因為根本就唔使猜嘅，即係自己去買街市就南貨鋪有得賣啦。咁我哋咧就想健康啲、香啲，揾啲水霎淋佢嗱。咁當然你可以打嘅，買咗啲攪拌機啊去打佢嘅。就算冇攪拌機嗱，一塊刀係咪好簡單咧？你將佢剁溶咗佢，打咗佢，係咪啊？嗱，你都猜爛晒啦，咁扼咗佢，栗子，因為霎溶咗，用個最好就用我哋中國傳統嘅菜刀，因為佢夠闊啊嘛嗱，係咪啊？你都已經係硬到佢溶晒噶啦。嗱，我教埋大家點樣用刀啦。呢度我嚟剁肉嘅，呢度我嚟切嘢嘅。呢度我嚟中豆豉嘅，呢個你就用手扼，係嘛？扼嘅時候咁樣，係咪咧？嗱，你睇碎過你任何嘅咩機，喺你扼嘅時候扼咧，你擰一擰佢，咁就已經你睇下，嗱，佢溶晒㗎。咁點樣去令到佢黐埋一嚿咧？咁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擺少少嘅煉奶，少少，嗱又唔好多。我哋擺少少煉奶，佢就已經黐啦。嚟俾一睇，用個手心，一嚿整好個水晶皮，一包一蒸。搞掂嗱，其實整呢個皮係最緊要嘅，啲水要滾，啊將啲澄麵，將啲粟粉，一定要熱，又要監熱，嗱快手，聽佢因為用個熱水渌熟佢啊。咁你就揾條濕毛巾冚住佢，咁啊焗佢5分鐘至10分鐘，擺啲油落去，咁你咪猜佢咯。嗱，熟咯，因為佢一擺油咧，你就知道佢得唔得噶啦。嗱，將佢猜翻好晒佢，嗱個皮就喺度啦，猜勻佢。咁啫嘛，即係猜粉咁，猜到佢滑，嗱睇住佢滑嘅係咪先？呢個就水晶皮啦，你就唔係擺乾粉啦，你擺油啦，啊嗱，咁樣你將佢揀開佢，你而家猜到佢好靚，係咪？將佢捲埋佢，嗱，咁你咪一條咁咯，嗱。中意中間嗱，又係咁啦。你想整幾多粒，咁咪幾多粒咯。嗱，咁你就可以做啦。揾條濕布吸住佢，聽佢唔好乾啊！嗱，嚟啦，一樣啦，一樣咁做嘅啫。即係我哋平時研呢個叫做，即係好似我哋研包啊、研嘢啊咁，你咪研開佢咯。喂，我要整水晶喎，我要整薄啲喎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揾熱啲嘅水渌熟啲咧，佢個皮啊更加水晶。嗱，唔好以為就咁搞你就算喎。當然每樣都有 tips 嘅，一陣間話俾你聽，你要睇埋先得㗎。嗱，我頭先個栗子嘅餡包咗落去，你咪咁一路咁接。托住個底，好容易啫嘛！我要個皮冇咁厚喎，啱嘛？
簡單方便快脆，成粒珍珠咁，搞掂。嗱，蒸嘢咧，記得蒸包啊，蒸呢個叫糕啊，同埋蒸呢啲叫做馬拉糕啲咧，千祈唔好用呢啲咁樣嘅蓋蒸。點解？嗱，俾你睇下，你睇啲水蒸氣，你蒸完滴晒落去，個糕都唔靚咯，係咪？發晒水咯。呢啲蒸籠又平，所以點解幾千年都係用佢咧？蒸包蒸嘢一定要用蒸籠蒸，因為佢個蓋咧，佢就唔會有水蒸氣啊嘛。咁你個發起上嚟個包，哎呀，你話一年到晚發喎，幾好咧？發咗滴水喎，等佢跌翻落去唔發喎。所以真係蒸包、蒸糕、蒸嘢一定要用呢啲竹籠。阿主席，真係好多謝你繼續喺度嚟同我哋食嘢同埋分享啊！食咗嘢先，我哋啊，嗱呢個栗子咧就自己蒸熟，用刀拍咁樣硬嘅啫。好有創意，因為平時食嗰啲水蒸包咧就好多係豆沙啦、蓮蓉餡啦，就用栗子咧就有個栗子嘅香味，真係好好食。但係我啲栗子咧就唔會話好似人哋咁好腍啊好食，因為我正式都係栗子，用刀就咁拍嘅啫。好啦，我由頭先咧我就想問下，係啊主席，嗱你知咧我哋讀書少啊，我而家驚咩咧？我又唔驚人哋冇得賠，但係你知啦，去親銀行咧嗰沓表咧，哇好厚啊！咁你即係使唔使填咁多嘅表嘅咧？因為你知我哋如果一講填表咧，我哋又頭痕噶啦。唔使擔心，所有合資格嘅存款咧都受到保障嘅，係唔需要填表嘅喎。誒，真係，如果你唔使填表咧，我就非常之放心，非常之開心。但係都仲係有一個問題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多嘢問啊，係咪香港間間銀行都保障嘅咧？所有香港嘅持牌銀行都一定係要參加存款保障委員會呢個計劃嘅。哦，除非我哋豁免佢嘅啫。所以大部分嘅香港銀行都係存款保障計劃嘅成員銀行嚟嘅。咦正喎，即係乜嘢存款都包晒啦，咦好嘢喎！係啊，存款係包㗎，不過唔包投資產品。嗱呢個要記住。我即係買股票啊，買嗰啲基金嗰啲唔包㗎咯。唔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啲成員銀行咧就有個 logo 嘅，有個標誌嘅。係。咁你可以認住呢個標誌。有存保會就大家冇頭痕啦，我就繼續再整包咯。有存保會，肥媽就冇問題咯。咦，肥媽，我哋下次食咩包啊？誒，正藥膳養生包，平靚正，好唔好啊？好。誒，我哋都要補下，存款有保障，食嘢都有保障嘅。係啦。嗱，水晶包咧，你可以用栗子蓉啊，呢個蓮蓉啊，或者嗰啲紅豆蓉啊。蓮蓉、紅豆蓉咧，嗰啲南貨鋪有賣啦。栗子蓉咧，你響超級市場一支支嗰個，你千祈唔好買。點解？我衰過咯，我認㗎，因為我諗住，哎呀，拍乜鬼啊？買啲栗子蓉翻嚟擠就得啦。點知因為佢哋係溝嘅，唔係嗱，我講啫，我唔知佢溝咩，即係溝啲好有營養嘅嘢，係咪？就唔純正，一蒸咗人咧，蒸咗嚟咧，好似我個身材咁撇開咗，完全唔挺啊，係撇咗一撇咁，嗰個一定唔得啦。都話啦，栗子蓉係自己做啊嘛，即係好似我哋存款咁，包有保障，存得安心，你冇睇嘅咩？